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帶大家行 market。講起 Waterloo 咧，最出名咧就係我身後邊呢一個 Farmer Market 啊。咁呢個 Farmer Market 咧，同我哋 Curzon Store 咧就開大概10分鐘車就到㗎啦。咁佢呢一度咧，星期四同星期六咧就係全年都開嘅。咁但係 Summer Time 咧就係星期二都會開，咁即係對面佢開多一日。但係咧佢又好早閂門喎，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帶你哋入去行個圈啦。我們有這邊對，跟我在一起，他已經去過這個地方好多次了。所以我今天當他的導遊。對，跟我進去嘞。這邊的話是他們最開始的第一個市場，所以它有2層。這邊這個市場的話是主要是賣肉製品比較多，有 ham 有 sausage， 然後還有那種直接可以買回家煮飯用的雞肉啊，還有一些milk cheese 牛奶類的東西。Can I have a try? Cheers。你不喜歡？我本來以為佢係嗰啲牛奶味好重嗰啲咧，但其實佢飲落去都係水汪汪，奶味冇奶味嗰啲牛奶嚟嘅，所以唔係我 expect 嗰種好濃郁嗰種日本牛奶嗰隻味，佢都係太水了。它的牛奶味好像在超市買的還要更淡。對，它那種淡的那種，但喝起來還挺 fresh 的。就不是我喜歡的那種日本牛奶的那種濃郁的味道。是，就不太一樣這邊。對，後面咧仲有啲賣熱狗嘅地方啦，賣嘢食啦。前面依家咧就係我上網見咧，就係好受歡迎嘅蘋果鋪啊。咁就係食呢一個炸蘋果雪糕噶。咁我就係好想試呢間嘢嘅，唔知幾多人排隊咧？啊，排緊出邊啊，好長龍啊 ！Oh my god！ 蘋果咧條隊咧係出門口一直排啦，跟住去到後邊咧係轉埋彎，跟住去到後邊咯，所以唔知要排幾耐。我哋唔知有冇咁嘅時間去排隊啊！睇完炸蘋果條隊咧有幾長之後，我哋就翻入室內。咁喺佢嘅斜對面咧，就有一間即炸薯片鋪。佢真係呢度即刻炸，然之後跟住就喺度擎乾油、風乾。有呢間有好多人排隊，呢一間係 Homemade Burger，都係超長龍啊！用羊奶整嘅雪糕啊！呢邊就係賣芝士，跟住隔離有間 coffee shop cafe 啦。肉平唔平咧，我就唔知，因為我好少咧會喺超市買肉嘅。通常咧我都係超市買其他嘢，所以我唔會知呢啲肉價嘅平定貴。但係總之全部都係人。邊個生果咧？佢都係10蚊5個或者10蚊4盒咁。應該同出邊係同一間鋪頭啩，佢價錢都係一樣。咁我哋而家就上樓上啦。呢度咧佢同之前我哋去過聖諾蘭 Market 其實個格局係好似㗎。上到2樓，大部分嘅鋪頭咧都係賣啲特色手工嘢。咁餐廳啦，或者係賣嘢食嘅鋪頭咧，主要集中晒喺1樓。如果大家係想買啲手信嘅話咧，咁上嚟2樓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因為仲有呢啲好可愛嘅呢啲民族風嘅袋。如果係手做嘅話，呢個價錢就唔貴喎。你仲有呢啲應該係手工織嘅喎，12蚊就唔算貴喎。如果係手工做，佢嗰度都話係 handmade 嘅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媽咪，佢都有髮嘅，佢大部分咧都係10幾蚊，咁真唔算貴喎。呢邊咧全部都係一啲唔同款式嘅掛鈎，有啲超型，成埲牆都係呢啲咁嘅掛鈎。呢一個係咧，你可以將你啲寵物咧去變成一個馬賽克嘅 style。咁佢8蚊又唔算話好貴喎，本身諗住見佢話8蚊雞好平啦，諗住問下佢整一個要幾耐，跟住佢話咧原來依家已經唔做啦，淨係賣牆上面有嘅就算。除咗手工藝品店，呢度仲有復古二手店。佢仲有呢啲復古古董相機，咁唔知係仲用得啊，定係純粹係一個 display 啦？嗱，如果仲用得嘅話，佢真係好平，單眼呢一款45蚊，跟住呢一個係79蚊。我發覺呢度有好多呢一種木工鋪頭啊，即係雕木嘅鋪頭啦。呢個係杯墊啊，佢就係12蚊一塊，60蚊有6塊。佢係入邊係仲係穿窿㗎，幾特別。狗雜啦，跟住有貓咪啦，然後跟住咧，佢仲有加拿大嘅楓葉啦，加拿大系列嘅啊。佢上面咧呢一度咧，佢仲有啲係化學元素表，但係佢唔係化學名，佢係嗰啲酒啊、咖啡啊咁樣嘅名嚟嘅。買嚟做手信應該都唔錯。我呢家就入到嚟另一個 building 度啦。
咁呢一邊咧，有炸薯片喎。咁呢一棟 building 啦嘅人流咧就冇頭先嗰間咁多啊，近門口位置咧都係賣嘢食嘅鋪頭。呢個就好似 Outback 嗰個炸洋葱咁樣樣。呢一度感覺就同平時商場賣嘅嘢差唔多。咁呢一邊嘅特色鋪頭咧就冇頭先嗰邊咁多，普遍上咧都係啲平時商場可以買到嘅嘢。最後行埋近停車場嗰一邊嗰棟 building， 但係相比頭先嗰兩棟咧，呢一邊嘅人流就更加少啦。咁一入到去咧就有好幾間賣手工藝嘅鋪頭啦，亦都有一啲係賣嘢食嘅鋪頭啦，亦都有一啲咧係賣乾貨類嘅鋪頭㗎。呢一間咧係上網見超多人排隊嘅芝士意粉。咁佢嘅做法就係將一嚿意粉抌落去個大芝士盤入邊，係咁搞啊！上網見係好出名啦，但係都有睇過唔少人話係其實唔好食嘅咯。咁喺佢嘅附近咧都有台可以方便大家進食㗎。喺 food court 隔離啦有一間賣手工批嘅鋪頭，咁佢哋嘅口味咧都十分之多㗎。除咗常見嘅蘋果同肉桂之外咧，佢呢度都仲有好多唔同 nuts 口味。3蚊一個，14蚊6個，即係呢一盒又係14蚊。跟住呢一間咧係賣蘑菇種培嘅鋪頭啊。喺呢度咧，其實都比較少見一啲㗎。咁佢就有一個培植器啦。咁你買咗翻去之後，自己種蘑菇。橙色嘅蘑菇啊，未見過㗎，直接買翻去就可以煮嚟食啊。手做嘅陶瓷啊。咁再向前行啦，鋪頭嘅種類咧都十分之多嘅。除咗有賣小朋友嘢啦、玩具嘢啦、一啲手作製品啦、珠寶啦、手信類嘅嘢啦，甚至乎有一間咧係賣風鈴嘅鋪頭咧，好靚㗎。其中一個 market 就已經行完啦。呢個係 Outdoor Market 啊，隔離呢邊咧全部都係嗰啲農產品啦，即係有水果啦，有蔬菜，超大粒嘅茄子啊！辣椒咧就係3蚊一個 basket，跟住有啲花啦，8蚊一紮，15蚊有2紮。Jumbo pickle 3蚊一條，5蚊2條，佢係醃好咗嘅 pickle。所以呢邊好多人啊，呢邊25蚊一 set 嘅雜梅啊！咁佢入邊咧就有啲士多啤梨啦，有提子有桃，係啦。咁佢每一籃咧都有唔同嘅組合㗎，買嚟送禮係幾好。咁佢就係25蚊一個大盒，就25蚊。跟住隔離咧，佢都好多草莓啊，士多啤梨啊，啲士多啤梨6蚊一盒。如果超市冇做特價咧，價錢係同超市差唔多。然後呢度仲有啲車厘子啦、桃啦、提子啦、桃啦、提子啦。好靚，佢呢檔啲生果咯。喺呢度咧仲可以俾你試呢個番茄，乾唔乾淨？大家都試下先。好香啊！好香㗎。有個係4蚊一籃，有個就係5蚊一籃，大粒呢咯，4蚊呢個就。呢個一大籃係15蚊啊，隔離就係一籃就20蚊喎。哇！你買2籃35蚊啊！呢個就係士多啤梨，呢個士多啤梨就貴啲，呢個士多啤梨20蚊。同埋細粒啲好似薯仔4蚊，哇！呢度超多人買到冇晒咁滯咯。蔓越莓啊，蔓越莓嚟嘅呢個係，咁就10蚊5盒咯。但係佢唔係呢度自己種嘅，佢係美國嘅。呢隻士多啤梨咧，佢都係10蚊5盒喎，佢超抵喎。但係呢一個係比頭先係再大粒少少啦。佢全部都係10蚊5盒喎，連呢邊啲士多啤梨咧都係不停嗌價，都係10蚊5盒。但係食唔晒咁多喎，買5盒。橙啊，唔知道20蚊5粒，但係就唔係好大粒嘅，咁細粒到啦。呢度啲大嚿啲嘅橙咧就12蚊5個，呢個再大好多。而家後邊呢度咧就係賣其他嘅手工藝品啦，已經咁前面先至係主力係嗰啲農夫市集。估唔到呢度都有榨汁機喎，耶！100%蔗汁原味道，肯定冇落糖，因為佢就係咁樣新鮮即榨，你都可以睇到佢榨嘅過程。唔似得香港嗰啲，佢匿埋喺廚房度炸，所以你都唔知佢有冇落糖。除咗入邊一啲好多人排隊同好出名嘅鋪頭之外呢， Outdoor 嘅地方咧都有唔少檔攤嘅，但係不過可以坐低嘅位置咧就唔多。咁我哋行完晒成個 Farmer Market 之後啦，可能因為咧係 Long Weekend 嘅第一日啊，周圍都好多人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撤退啊，買啲生果翻去就算啦。我哋一齊喺度買生果，買咗草莓。A few hours later. Hello 大家，咁雖然咧今日晏晝嗰個蘋果檔攤實在太多人排隊，我哋最後咧就決定放棄唔排隊，但係我哋都喺嗰個 Farmer Market 度咧買咗蘋果批。除咗蘋果批之外咧，
仲同 Blair 換咗2個檸檬批，咁所以我就可以試晒2款俾大家睇啦。咁呢一檔蘋果批咧就喺出邊嗰啲帳幕嗰度買嘅，咁就除蘋果批啦、檸檬批啦，佢仲有嗰啲 raspberry 啊、合桃啊咁樣樣嘅。咁但係我最有興趣咧係蘋果批，咁檸檬批都有少少興趣嘅，咁但係冇理由買2盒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好彩 Blair 同我交換，咁我就可以試晒2款俾大家睇啦。咁先試咗蘋果批先啦，因為本身就係想食炸蘋果配雪糕噶嘛。頭先拎出嚟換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已經 feel 到咧佢嗰個蘋果批個酥皮咧係超級腍啤啤嘅。拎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唔係好硬淨，已經俾我捏到爛晒，佢就係勁腍啤啤嘅皮嚟㗎。咁佢呢個皮咧，佢嘅麵粉同埋牛油嘅比例咧應該係好重，所以食落去咧有少少張口，唔係平時食嗰啲咩蛋撻嗰種牛油皮或者係酥皮嗰種咁鬆脆嘅感覺。佢真係好實的一嚿粉漿咁樣咬落口咁樣。咁然後咧，因為佢麵粉比例都比較多，所以其實你食得出咧，佢仲有啲麵粉嘅味道喺入邊嘅。咁而嗰個麵粉味咧，其實都幾重下㗎。即使佢入邊又有肉桂啦，有蘋果啦，但係個麵粉味都係超級重。咁相反咧，佢中間嗰個蘋果餡咧，其實唔算話好甜嘅咋，好似蘋果醬。咁佢哋啲蘋果醬上面嗰啲咧係類似吉士咁嘅物體。咁我先放低呢個，先買個檸檬批俾大家睇先。咁試另一個口味之前，梗係要清個口啦。咁我咧就買咗呢個周杰倫老婆嘅奶茶店啊 Mochi， 咁就買咗佢哋個 signature 就係 cream brulee latte 啦，已經飲咗一半㗎啦。即係我本身以為佢係好似嗰啲奶蓋咁樣，只不過係 cream brulee 口味嘅奶蓋。佢個奶蓋係好厚身，你飲落去唔知係好泡泡、好綿密嗰種奶蓋，佢係一劈嘢咁樣樣。所以個奶蓋咧就唔係咁好飲，但係佢下邊嗰個奶茶味咧就反而唔錯嘅，同埋佢雖然叫做 cream brulee 啦，但係我完全唔覺得佢個味道係似 cream brulee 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咧，我手上嘅咧就係檸檬塔，咁又試下先啦，甜過蘋果批，個檸檬味係幾香嘅，香得嚟咧好似帶有少少嘅香精味啦，唔係純天然 natural 嘅嗰種檸檬味啦，過分嘅有一種好似清潔劑檸檬味咁樣樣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頭先嗰個蘋果批咧，佢嗰個蘋果味就純上天然少少，即係似係蘋果蓉嘅嗰種味，就冇任何香精嘅味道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佢個皮咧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嗰種失敗嘅地方就係在於個皮。我覺得如果佢係用翻啲實淨少少嘅曲奇皮咧，會比較好啲。你話蘋果批同檸檬批，我會 prefer 邊個多啲咧？坦白講，我2個都唔會推介，因為佢個皮實在太爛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唔會建議大家買嚟試呢間嘢，就係咁啦。1 week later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再戰 Farmer Market， 今日就係星期4，咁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喺 Waterloo。而家晏晝咧就會翻去多倫多啦，翻屋企啦。咁然之後跟住今日咧係星期4，就係上次去嗰個 Farmer Market 咧，今日都有開，因為上次就食唔到嗰個蘋果，唔甘心啊，所以決定最後一日咧都再要嚟一次，再試下睇下食唔食到嗰個炸蘋果啊！炸蘋果，小跑步，我哋目標係炸蘋果。咁今日條隊咧冇上次咁多人，起碼冇轉彎先。咁依家嘅時間咧係11點，大概50分到啦。咁睇下咧排幾耐隊咧？10 minutes later， 依家咧就係12點05分，大概10分鐘咧就排得嚟啦。佢淨係收 cash 同 debit card 啫，咁就唔收 credit 嘅，所以我哋要準備我嘅 debit card。咁我咧就拎咗啦呢個炸蘋果配雪糕，跟住另外亦都嗌咗個單點嘅炸蘋果，就翻去俾老公食嘅。呢度係1份嚟嘅，咁我哋嗌咗最regular 嗰隻咧，就係普通炸蘋果，再加雪糕，就冇要楓糖漿咁。就試咗個炸蘋果先啦，梗係佢個蘋果咧炸得都幾酥脆嚇，試下佢先啦，希望唔會好熱啦。炸蘋果超好食啊！雖然佢面頭好似有少少肉桂咁樣樣咧，但佢唔係好甜啦。然之後跟住咧，佢個炸粉咧脆口喎，佢有雪糕咧就咁食咧。其實係冇乜特別嘅，就係好似麥當勞雪糕咁嘅味咯。佢配埋個熱辣辣嘅炸蘋果一齊食咧，有個冰火兩重奏嘅感覺。佢係咁樣一個蘋果咁大份咯，因為佢嘅蘋果就咁食咧係有少少酸嘅。咁但係佢配埋嗰個炸粉上面嘅肉桂啦，再配埋佢嗰個雪糕咧，就令到成件事咧係好 balance 嘅，係唔會話過甜或者係過酸，成個感覺好滿足，好正。難怪呢間嘢咁多人排嘅，因為佢真係超好食。呢個炸蘋果咧，大家嚟到咧一定要嚟食，價錢又唔算話好貴，可以接受嘅價錢嚟嘅。推介。
食完個炸蘋果咧唔係好夠喉，咁我哋就去咗附近嘅鋪頭再買多少少嘢食。呢間 pizza 鋪咧，佢有 pepperoni 啦、可以啦，跟住佢有個 vegan 啦，跟住呢個 Canadian 出爐啦，佢就有啲蘑菇啊、番茄啊、芝士啊咁樣樣咯。咧佢賣緊一份 pizza， 我就決定嗌多個其他嘢，因為我跟住咧呢度佢有一個我唔知咩，佢係 jumbo cubic roll 啊，就諗住試下佢啦，試啲地道啲嘅嘢食。咁就買咗呢一個 humble 2，咁就一嚿卷啦，2個芝士餃子，跟住仲有啲酸菜之類嘅物體。咁我依家去揾翻個位先。我依家咧就試咗呢一個 pepperoni， 沒有味道，沒有味道啊！錯覺嗎？它那個 sausage 是有一點味道，鹹鹹的，可是那個披薩是沒有味道。對，是完全的味道。佢個沙律味腸咧係鹹鹹地嘅，但係唔辣嘅。咁但係佢下邊咧，佢個芝士啊、番茄醬咧，其實係冇乜味，個味道唔算好重。呢間披薩主要嘅味道來源咧，都係嚟自個沙律味腸，但係佢個披薩嗰個麵包底咧係做得幾鬆軟嘅，我覺得軟熟嘅批底嚟嘅係。呢個披薩大家可以 skip。唔得嗌呢個 skip， 然後跟住咧試下呢一個 cabbage roll 啊，佢入邊咧一啲椰菜，佢塊皮咧亦都係一塊菜嚟㗎，咁就一塊好大塊嘅菜啦，佢包住啲碎濕濕嘅菜碎咁樣樣咯。番茄味嘅菜，還可以，就蠻好食。佢嘅番茄汁咧唔係好酸嘅番茄汁，但係亦都唔似罐頭番茄汁，總之佢係似係用番茄打出嚟嘅番茄蓉，比較自然少少嘅個味道。因為佢咧入邊係菜嚟嘅，佢唔係肉咧。所以咧，佢食落去咧係唔算話好漏啦，好食過頭先個 pizza。然後就試下呢個 cheese dumpling，喺一個入邊咧，我食到有少少煙肉嘅味啦。然後跟住咧，佢入邊係啲薯蓉啦，再加埋一啲芝士咁樣樣，味道咧係鹹香咁樣樣嘅，但係好滯呢嚿嘢。呢份嘢都好食過個 pizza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嚟試下。最一定要食嘅咧，就係頭先嗰個炸蘋果啊！食完嘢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決定出翻去買翻一啲蔬果啦，翻屋企咁，然後跟住咧就會開始揸翻車翻去 GTA 啦。咁另外都想補充一樣嘢，如果大家係想去呢一個 Farmer Market 嘅話，記得要帶現金過去。咁入邊有好多鋪頭都係要買夠10蚊以上咧，你先至可以簽卡嘅。咁呢個就係最後嘅溫馨小提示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Just